今日我嚟咗一間咧同朋友之前嚟過啦，咁一間貴州菜啦。咁我之前嚟嗰啲朋友咧都係啲貴州本地嘅朋友啦。咁呢間咧餐廳咧，佢哋都話咧係一間好正宗貴州味道嘅餐廳嚟嘅。咁今日咧有個機會咧，去帶大家去試一啲比較上傳統特別味道嘅菜。可能呢種味道咧喺當地咧先至可以食到比較上正宗嘅味道，但係今日咧喺深圳可以揾到啦。所以我今日咧拍咗條片俾大家。睇呢條片先撳呢個訂閱，陸續會有好多精彩嘅片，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呢間餐廳呢，喺大眾點評搜咧都搜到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呢間餐廳嘅資料呢，大家可以上去睇一睇。咁我就從福田口岸去嘅，咁我就 call 車，大概10零分鐘左右到啦。咁啊價錢10零蚊左右啦。因為其實呢，從福田口岸呢，搭地鐵呢都去到嘅，但係咧你中間仲要轉車，咁我覺得就會幾嘥時間嘅。咁同埋call 車都係10零蚊嘅啫。咁我比較上建議大家 call 車啦，因為地鐵咧佢仲要轉另一條線，咁會好嘥時間，同埋車程嘅時間咧都多1倍嘅。咁呢間餐廳咧，咁個位置都幾入下嘅。咁如果我哋call 車嚟嘅話啦，咁我哋 call 到呢個叫做振興路啦。咁呢度有個牌啦，叫做華康啦。咁我哋沿住華康呢個地方行入去。嗱，咁呢度就係㗎啦。嗱，今日咧我選擇咗一個咧比較人少嘅時間，我就揀咗2點鐘先嚟嘅。咁又冇咁人多，我就可以靜靜地咁爬嘢啊嘛。呢個，這個198呢個。咁頭先我點菜嗰陣時咧，個經理就走埋嚟啦，同我講，叫我買一個2人套餐呢，就比較上抵啲嘅。因為呢，其實我比較上大食呢，一般呢，我食嘢都係食雙份嘅，所以呢，呢個套餐呢，就啱啱夠我食啦。咁大家如果1、2個人過嚟嘅話呢，可以先嗌呢個套餐先，唔夠嘅話呢，就可以再加其他嘢。咁呢，佢有3個菜呢，都係3選1嘅。咁我第一個啦就搞咗小酥肉啦，同埋另一個就黑豆腐啦。第3個呢，就叫做折耳根，咁其實就係我哋嘅廣東嘅叫做魚腥草啦。嗱，裏面除咗2人套餐之外啦，咁仲有4人同埋6人、8人啦。咁啊，大家嚟到嗰陣時呢，就自己衡量有幾多人要點幾多嘢啦。喺大眾點評嗰度呢，都有其他唔同嘅人數啊、唔同份量啊嘅餐，咁我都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個呢，就係315嘅4人餐啦。咁但係呢，呢個就係臘排骨火鍋嚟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頭先我嗌嗰個份量再大啲咧，咁啊適合6至8人嘅。咁都係江豚魚。咁下邊呢，就有啲3選2啊、5選3啊，咁譬如個涼菜就3選2咁樣啊。份量啊款式就會多啲啦，咁譬如做住個魚呢，都會比我頭先嗰個套餐呢會大條啲嘅。嗱，咁除咗頭先嗰個套餐啦，咁啊大家都可以打開個 menu 啦，menu 裏邊呢，仲有好多其他嘅涼拌啊、拍黃瓜啊，同埋涼拌皮蛋啊。嗱，咁呢個呢，就係頭先我套餐裏邊嘅一個鍋底啦，同埋嗰個魚啊。咁你睇下，淨係個鍋底都38蚊。魚係68蚊1斤，咁一條魚呢，其實呢都2斤幾噶啦，所以呢條魚同埋個鍋底呢，其實都過200蚊噶啦。但係我呢個套餐呢，除咗條魚啦同埋個鍋底啦，咁另外仲有3個餸同埋1個飯俾到你嘅，咁其實呢個套餐都幾抵食嘅。跟住如果你唔夠嘅話呢，仲可以加呢啲配菜添，裏邊有午餐肉啊、炸腐竹啊、呢啲老豆腐啊，同埋海帶啊，裏邊呢仲有我哋香港人食開嘅都響鈴啊、粉絲啊，同埋竹笙啊，嗱，各式各樣，成個 menu 我都講唔晒啦。咁呢度呢，仲有啲排骨鍋啦。咁我聽個經理講呢，其實呢啲都係佢哋嘅招牌菜嚟嘅，同埋呢個叫土家臘肉片，都係佢哋自家製嘅一個招牌菜嚟嘅。嗱，同埋呢個老貴陽辣子雞啦，嗱，上面都寫住招牌菜嘅。同埋大家呢可以睇到呢個 menu 裏邊呢，佢哋有啲菜都係標得好清楚嘅，會寫住係酸辣啦，呢個係招牌菜啦。
同埋咧，佢呢度咧有一啲少數民族嘅菜嘅。你見到呢度咧，呢個寫住恩施呢個咧，咁其實咧就係一個地方名嚟嘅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啲苗族嘅菜。哇，其實呢個 menu 咧裏邊咧真係好多菜。我一直喺度揭呢個 menu，一直揭都揭唔完嘅。咁個魚嚟到啦，我見個份量都幾大下嘅。咁我諗大約都有2斤幾嘅都。大家煮多久啊？水開後3到5分鐘。哦，3到5分鐘。對。就是把火小一點，防止魚煮了。這個魚熟起來挺快的，火關小以後起個保溫的作用。哦，OK，好。您把那個湯加一點那個蘸水裡面。好。其實我們一般建議的話，吃魚之前先喝碗湯。喝碗湯好。這個湯的話非常開胃的。你別看這是紅的，但是這紅的它的主要原材料是西紅柿。咁老闆話食呢個鍋之前呢，咁啊先飲呢個湯，咁另外將呢個湯，咁啊就加到呢個調料上邊，咁啊加幾多視乎個人口味啦。好味，個口感好好。呢個小酥肉咧，聞落去好甘香。食落去仲係好熱嘅，呢個啱啱炸出嚟嘅，佢唔係炸定嘅，佢呢個係即做嘅呢個，同埋可以浸啲湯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其中一個配菜小酥肉，咁拎到過嚟嗰陣時咧，個油溫度都仲喺度㗎，咁就好明顯啦。呢一個嘢咧就啱啱炸出嚟嘅。咁平時咧，我去一啲餐廳嗰度食嘢啦。咁其實我就好罩忌咧，啲餐廳咧就將啲嘢事先整定啊，事先過咗油鑊先啊，事先炸定先嘅。咁因為咧炸嘢，如果你再翻炸嘅話咧，個口感咧係完全係唔 OK 嘅。咁呢個可以就咁食啦，同埋我都中意放喺湯裏邊咧浸一浸佢先嘅。咁但係唔好浸咁耐，大概3至5秒到啦。等佢上面嗰層麵粉吸咗少少湯喺裏邊就 good 啦。咁呢個湯咧裏邊咧係有好多番茄喺裏邊嘅，咁就好重番茄味，我亦都聞到啦。裏邊有香料味啦，同埋有番茄味啦，真係好重嘅香料味。我唔係好中意啲魚煮得太耐咧，會影響呢個口感喎。所以咧我就將呢個火熄咗佢，因為老闆頭先話佢將個火校到最低嚟去保持呢個溫度。但係我覺得如果我食呢10零20分鐘裏邊，佢應該個溫度唔會話太大嘅改變。咁我寧願取捨呢個溫度嚟去食個新鮮啲嘅魚同埋滑啲嘅魚。貴州啦，屬於係挨住雲南嘅地方咯。咁雲南嘅天氣咧，佢種出嚟嘅蔬菜嘅材料都好多。咁貴州亦都係啦，佢好多菜咧都係以香料為主嘅。嗱，咁呢個魚肉咧喺個視覺望上去咧，嗰個質感咧都係唔錯㗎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呢個魚肉側邊咧都圍住好多魚油啊、脂肪啊。咁我哋食之前啦，咁都要點一點呢個調料啦。嗱，哇，嗱，你見到嚿魚肉咧側邊咧嗰嚿就係魚嘅脂肪啦。嗱，咁你會睇到啦，每一嚿肉咧佢都會有好多嘅魚油咧包住咗嚿肉咧，食落去個口感咧係好滑嘅。嗱，咁大家都知道啦，魚油咧含 Omega-3咧個含量係好高嘅，仲有咧就係唔會肥啦。同埋會有美顏嘅效果啦。每咬一啖落去嗰時，啲魚油咧會佈滿晒你成個口，好多好大嘅回甘味。嗱，咁呢一道涼拌菜咧，係我今次嚟咧特登要點嘅一個菜嚟嘅。咁佢個名咧叫折耳根啦。咁其實就係我哋廣東嘅魚腥草啦。咁佢切碎咗之後啦，咁佢混埋一啲佢哋地道嘅特製嘅一啲辣椒油啊，同埋混埋上邊一啲芫茜啊一齊食咧，咁食落去係有啲辣辣地嘅。同埋呢個魚腥草咧，咁啊真係食落去咧有一啲魚腥嘅味道嘅。
咁我覺得真係好 Q 特別嘅呢個味。咁啊，如果真係想試新嘢嘅朋友呢，咁啊可以嘗試一下呢個菜，唔係度度都有嘅。嚇！我包你有驚喜啊！同埋呢個豆腐放落個湯嗰度煮耐少少，等佢啲豆腐呢去吸收咗入邊嗰啲香料呢，混埋嗰個黑豆嘅味道呢，真係好 Q 好食啊！嗱，我一條友食下悶悶地，不如揾個經理過嚟吹下水，問下佢裏邊有啲乜嘢嘢。其實我都好想知道佢裏邊放咗啲乜嘢嘅香料喺裏邊。這個鍋裡面的那個味道很特別，裡面是有什麼材料的？貴州當地的西紅柿，那種西紅柿其實它的按本地的叫名叫毛辣果。毛辣果，它跟西紅柿長得挺相似的，但那個東西它不能吃的，不能直接吃，它只能做酸湯的底味。其實這個酸湯是非常非常開胃的。其實我們這邊原材料啊，我們餐廳裡面原材料80%，特別是我們那個招牌菜，原材料全從老家過來的，裡面的主料是西紅柿，就毛辣果，再另外它貴州當地的那種紅線椒，它做的糟辣椒跟紅酸，這3種調味呢，它是按比例去勾兑。我們這個菜的話，裡面所有的原材料啊，全部是植物，以植物為主的，不像好多地方就是什麼，就為了降低成本，就用那種檸檬酸去。你在外面如果吃這道菜的話啊，剛開始好吃，但吃到最後的時候啊，這個酸味還有那個香味，吃着因為蒸發嘛，它會散發的，吃到最後沒有味道的話，就是100%裡面是加了檸檬酸的。但是我們這個是植物酸，你剛開始吃什麼味道，吃到最後還是什麼味道。裡面還有加了一種香料，叫什麼呢？叫木薑子油。木薑子就是山胡椒，跟花椒長得挺相似的。OK，好，謝謝你先，不客氣，不客氣，不客氣。哦，謝謝。打翻開個 menu 咧，最前面嗰度咧，原來有寫啦。恩施呢個地方咧就係圖家苗族自治州嚟嘅。咁佢係一啲少數民族啦，呢個就叫苗族啦。咁原來佢仲有一個好出名嘅菜咧，就係呢一臘肉啦。咁頭先個經理都有講到嘅。咁今日條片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大家記得撳呢個掣。訂閱一下我嘅頻道，支持一下。我而家手頭上仲有好多好好嘅片剪緊，希望大家唔好錯過。多謝大家。